各位，今次我哋要傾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啊！喺我哋做日線嘅時候啊，真係成日都會聽到有啲朋友仔打嚟，話覺得好未新、好無力。咁我哋嘅角色係咩呢？就係要俾到一個有溫度嘅空間佢哋啦。咁組建點樣先係做到呢？不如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我情射人庸庸碌碌，都冇知為咗咩啊！嗱，呢句說話，相信我哋好多義工都聽過好多次啦。其實呢，佢往上不只係一句新緊嘅說話噶，佢更加係一個由個心最深處發出嚟嘅求救信號嚟噶。所以今日呢，我哋就由呢句說話開始，深入啲去理解下佢背後嘅重量，同埋學下點樣去回應啦。哎呀，冇錯噶，呢種無力感其實係一個好深層次嘅問題嚟嘅。當有人講得出呢句說話嘅時候呀，佢其實就係喺度問整生命嘅意義係咩？呢種感覺咧，好多時都係因為長期接埋啲壓力，同埋有一種唔知自己企咗喺邊度，跟住又向去邊度嘅迷失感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轉一轉，睇睇點解會出現呢種感覺呢？㗎啦，其實呀，好多時候呢個真係唔關個人失敗事啊，反而係我哋身處嘅呢個大環境，令到我哋覺得好氣餒啫嘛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張 slide 就好清楚噶啦。你睇下呢啲數字係根據一份 AXA 嘅研究嚟嘅，話超過一半嘅香港人都好擔心份工同個荷包唔穩定，或者覺得工作同生活嚴重失衡。你諗下，喺咁樣嘅環境底下，每日淨係為咗生存都已經累到死，邊度仲有空間去諗咩個人成長、人生意義呢啲嘢呢？所以嗰種庸庸碌碌嘅感覺就係咁樣出嚟嚟噶啦。所以呢，有一點真是好重要，我哋一定要記住，講得出呢啲說話嘅人，好多時都唔係懶噶，佢哋反而可能係最努力嗰班人嚟噶。只不過係佢哋付出咗好多，但喺個心靈上面呢，完全冇得到應有嘅回報，覺得自己做嘅所有嘢都冇價值，就係咁啫嘛。其實咧，咁種感覺咧，係心理學上面係有個名噶，叫做存在真空。咩意思呢？即係話個人個心好空虛，覺得好攰悶，唔知自己為咗咩而活緊。以前呢，可能仲有好多傳統價值觀俾我哋跟下，但而家呢啲嘢可能已經唔屈啦，覺得我哋連自己真正想要啲咩都唔清紅草，就好似跌咗嚟一個真空狀態咁樣咯。好啦，講完個點解之後，我哋而家就要轉去睇下點樣做啦。當我哋面對一個處於存在真空狀態嘅朋友仔，可以點樣透過傾偈去幫到佢呢？呢度咧有兩個好核心嘅技巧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其實好簡單嘅咋，就係呢兩步。第一步，我哋要先去肯定對方嘅感受。跟住第二步就係用開放式提問去引導佢哋講多啲自己嘅嘢。嗱，呢兩樣嘢呢，都係我哋做熱線義工一定要識嘅基本功嚟噶。呢度就係個關鍵位啦。肯定呢，絕對唔係叫你同佢講，哎呀，你唔好諗得咁負面啦。你咁樣講，只會令對方覺得你完全唔明佢，仲會即刻閂埋道門添啊！真正嘅肯定係要話俾佢知。我聽到你真係好辛苦喎。其實喺香港咁大壓力嘅地方，你有呢種感覺係一個好正常嘅反應嚟噶。當你咁樣嘅時候，對方先會覺得安全，覺得被理解，咁先會肯繼續同你講落去噶嘛。好，到咗第二步，即時開放式提問，都係有啲技巧噶。你哋又盡量用點樣或者乜嘢嚟開始你嘅問題，例如問。呢種感覺點樣影響緊你嘅生活噶？而冇問你點解會咁諗？點解呢？因為點解呢個字聽落好似有人交代咁，好有壓力噶嘛。我哋嘅目的係想幫佢探索自己個內心，將一啲好模糊、好抽象嘅感覺變成一個個可以講出口嘅故仔，等係自己都可以清晰翻啲。好啦，理論嘅嘢講完咯。不如我哋睇下實戰嗰陣點樣應用啦。我哋會睇兩個真實嘅場景，睇下點樣將頭先講過呢啲技巧變成一場有溫度嘅對話。第一個場景，職場 burnout。如果對方通你聲音，你一嘢就答佢，唉，你諗太多了，
咁得啦，段對話就完㗎啦。但如果我們用翻頭先學到的嘢，先去肯定他的付出，然後再用一個開放式的問題去形容他的感受，例如問下他，是不是覺得自己好像在度原地跑緊呢？好累哦。你咁樣問就可以打開他嘅心扉，邀請他分享多點各種無力感出來。好，第一個場景，退休之後嗰種空虛感，好多時候我哋好自然就會俾建議，叫人不如你去搵啲興趣班上下啦。但呢啲建議通常都係冇用嘅。一個更加好嘅做法係點呢？係先接納佢嗰種空虛感，然後好溫和咁樣引導佢諗翻去以前嘅回憶，幫佢搵翻一啲就算係幾四維都好，但係令佢覺得自己被需要嘅時刻。咁樣做先至係幫佢由內在重新搵翻力量，而唔係由外面嘥啲嘢俾佢做咁簡單。好啦，講完技巧之後，喺最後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更加宏觀啲嘅概念，一個可以幫助到我哋自己，同時又可以幫助到求助者嘅新睇法。呢個概念呢，叫做平凡嘅勇氣。我哋呢個社會呢，成日都叫我哋要出人頭地，要做個好特別嘅人。但諗真啲，其實大部分人都係平凡人嚟噶嘛。心理學家阿德勒就話，真正嘅勇氣唔係要你做到幾巴比，而係你有勇氣去接受自己只係一個普通人，然後喺呢份平凡裏面繼續去做一個負責任、肯同其他人連結嘅人。所以啊，我想話俾大家知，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將呢個信息帶俾大你嘅朋友。喺香港呢個咁高壓嘅城市，能夠堅持日復日咁返工、清潔屋家，喺啲唔如意嘅時候都仲可以保持善良，呢件事本身已經係一件好偉大嘅成就嚟噶啦。呢種平凡其實一啲都唔庸碌，佢係另一種形式嘅英雄嚟噶。最後呢，我想留低一個問題俾大家返去靜靜機諗下。我哋成日都話要尋找人生嘅意義，好似佢係一件寶藏咁收埋咗喺邊度。但如果意義根本就唔使去尋，而係喺我哋每一次同人嘅真誠互動，每一次嘅關心同傾聽裏面，由我哋自己親手創造出嚟嘅呢？生命真係未必需要好輝煌噶，但每一個生命都需要被睇見、被理解同埋被陪伴，而這樣嘢就正正是我們作為熱線義工，在每一個接聽的電話裡面可以實現到的最不平凡的意義。多謝大家。